係啦，今日咧又係開呢個啦，呢個又係 Amazon End of Financial Year 噶啦，買噶啦，半價又係差不多，唔係25% 啦佢嗰個咁呢個咧其實我有好多呢個耳筒噶啦，咁呢隻咧因為之前要降噪嘅話就冇辦法用普通 Open Ear 嗰隻咧，其實就或者叫半開放式嗰啲咧，其實就唔係好 work 嘅。咁我其實唔中意呢隻咧，有個咁嘅耳塞膠耳塞嗰種嘅，其實塞在同埋用得多咧就容易變形，咁所以我都唔係好中意。咁但係要降噪嘅冇辦法，你因為要真係需要個物理阻隔，你先可以降到噪噶嘛。係啦，咁入邊有咩咧？係啦，個線啦喺度，其餘一樣啦，有個耳筒，呢個就係個說明書啦咁樣，咁佢係一樣噶啦，包住咁樣。因為呢個4咧就會平啲嘅，之前買咗個5開放式嘅，咁就80幾蚊，呢個70蚊，哇！係啦，其實就好似3嘅跌甩嘅，其實一樣個盒咁滯，咁但係咧同4嘅 Air 係啊，呢個叫 Air 啦，呢個就細好多啦 ，Professional，咁佢又有降噪啦，咁又有 Smack Check，呢個就5嘅，呢個就細啲。佢原來佢乜嘢耳塞都冇送嘅，咁就即係話一個依個咁就算㗎啦。應該就要你其他耳塞咧，你就要網上買啦。哇！真係同 Deluxe 嗰個好似啊，係啦，唯一就係佢個降噪啦咁樣。咁自己睇下會唔會係，因為係啦，而家就係叫 Beat Soundpeak 嘅 Audio 啦，佢個 Peak Audio 嘅 Apps 嘅，咁就唔係之前嗰個舊嗰個 Apps 啊。好，咁啊，而家遲啲試下點啦。之前有講過嘅話冇耳塞，原來睇漏咗。佢喺依度有唔同嘅耳塞，但我諗我都要上網買，因為戴得耐就會變形㗎啦，呢啲。